獎之後呢，咁我哋就入翻市區去揾餐廳食飯啦。雖然今日週末啦，咁但係咧其實呢，好多鋪頭都放晒㗎，超靜咯。今日放假咯。本身想食嘅餐廳咧休息啦，咁所以我哋就改去咗美食街嘅。咁咧呢度係當地比較出名嘅美食區啦，咁兩邊咧都有唔少嘅餐廳同酒吧嘅。有嘅，冇錯啊，都得。我哋叫咗呢個海鮮味勁濃嘅 risotto。跟住我哋又叫咗呢個牛肉嘅三文治啦，佢牛肉勁多啦，好滿足咯。跟住佢仲有焦糖化咗啲洋葱啦，佢係增添咗成個包嘅質量嘅。跟住佢嘅芝士啦同牛油香都勁滿足咯。跟住我哋仲叫咗呢個 fish and chip 啦，咁佢個炸魚皮唔厚啦，入邊嘅魚肉好滑啦，咁佢個薯條咧都炸得幾通透，好熱好好食。跟住另外我哋仲叫咗呢個沙律嘅。咁食完飯呢，我哋就去咗個藥房啦，要解決下病咗嘅朋友嘅需要。本身呢，有朋友話呢度賣木瓜霜好平啦，咁但係都幾貴咯。又到採購時間啦，咁其實同樣嘅超市價格其實都冇乜分別嘅。海鮮呢，就算相同時間去呢，其實都未必有㗎。兩盒到咋。但係呢間係仲有酒賣咯。好啦，沿住呢條路上去呢，就係嚟緊呢3日要住嘅地方啦。你睇下呢間木屋幾靚，好啦，而家跟我去一齊參觀啦。咁呢度呢，有個火爐啊，我想講我真係第一次見到呢類型嘅火爐咯。咁跟住呢度係飯廳啦，咁跟住仲有個客廳啊，佢個風景真係超靚咯。咁跟住到廚房啦，咁佢咧係提供廚具啦、餐具啦、微波爐啦、焗爐等等等等嘅。度咧就係我哋嘅第一間房，咁呢間咧簡直係豪華套房嚟嘅。度咧咁佢就包咗個衣櫃啦，同埋有一個獨立嘅廁所同浴室嘅。好，咁呢個咧係公共嘅浴室嚟嘅。淨係得沖涼嘅啫。咁呢度係第2間房嚟嘅，第3間房。我想講佢每一家都好似你身於美琪入邊咁樣咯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有一個洗衣間啊。咁跟住我哋就落翻一層落去啦。咁嗰度咧就有個大廳嘅。下層呢嗰個濕氣相對重啲咯，咁佢仲有一個水療池咁嘅嘢。咁呢度係房間4啦，有一張床啦，同埋梳化床嘅。跟住最後一間房嚟，咁佢呢度完全係可以塞到起碼7個人以上，但不過呢間房呢，霉菌比較重啲啦。咁但係佢樓下嘅廁所同浴室相對地咧就比較細啲。咁最後咧，我哋3個就決定喺呢間房瞓啦。係咪發覺有啲唔同呢？我哋將多餘嘅床搬埋過嚟，因為樓上有張轉轉凳啊，咁所以就衍生咗一個絕感嘅遊戲啦。跟住有一隻貓貓過咗嚟啊！歡迎入嚟探索啊！你要唔要飲水啊？你飲唔飲奶奶啊？你飲唔飲奶奶啊？飲唔飲奶奶啊你？你個人有水啊，客人有水啊？點解你會瞓低㗎？邊有人咁冇邊界感㗎，貓貓？You know anything about？好，我哋今晚重點嘅行程呢，就係去呢個溫泉啦。咁呢個溫泉呢係1972年成立嘅，
仲可以睇到勁靚嘅風景嘅溫泉嚟嘅。咁店鋪入邊呢，有 coffee shop 啦，同埋禮品店嘅。咁如果唔記得帶泳衣同浴巾嘅話呢，咁你都可以喺呢度租借或者買嘅。溫泉套票可以喺 Klook 或者官網買嘅。咁有4個獨特嘅沐浴區啦，有28個池，咁佢提供鹼性同酸性水嘅。到夜晚12點先開始食飯啊！我哋今晚嘅晚餐有紅蘿蔔番茄湯意飯同埋白晝車頭。多謝收睇，今日到呢度，拜拜。